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點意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台灣自駕出車片。咁話咁快咧，今日咧我哋就已經嚟到墾丁呢一度啦。咁今晚我哋準備去邊度呢？咁咧我哋就準備出發去墾丁大街度掃下街啦，咁就行下夜市嘅。咁所以咧我哋目的地咧就會泊喺附近嘅停車場啦，咁就會泊喺呢個墾丁大街嘅停車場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喺台灣揸車咧，如果有咩嘢做錯咧或者做得唔好嘅地方咧，就請大家多多包涵啦。另外，如果大家有咩意見或者想指點嘅話咧，都歡迎喺下面留低你嘅 comment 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出車嚕！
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揸到嚟停車場呢一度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咧，其實台灣嘅停車場咧，普遍嚟講咧都幾闊啦，同埋幾大嘅。咁所以如果有新手上嚟台灣自駕遊嘅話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咧喺台灣泊車方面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好難或者好大嘅問題啦。咁大家只要小心啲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最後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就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嘅台灣出車片繼續見大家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